好啦，返到嚟呢一度呢，7月28號星期2啊，仲有3秒開始啦，1個鐘嘅 FVG 喺呢一度，佢已經破咗呢一度啦，所以呢，我估呢，今日呢個 bias 係向上，咁啊睇翻1分鐘啦，佢一嘢射咗落去呢，個 CE 喺邊度呢？個 CE 呢一嘢呢就已經到咗啦，咁所以亦都唔使睇個 CE 啦。夜期呢，佢做咗呢一啲咁嘅 range，咁如果要睇向下的話呢，1、2、3，你可能呢又到呢一度呢，又再洗落去，止蝕就擺喺樓上啊。但係如果唔想 overtrade 呢，9點半之前呢都唔做嘢。咁佢就將 BOS 嘅1分鐘啦，呢兩個位呢就已經洗晒。咁佢如果行 turtle soup 呢，佢就係浮上返去，因為樓下呢就已經呢冇咩目標嘅，洗咗呢，咁就攞走佢啦。如果呢佢破埋呢一段呢，就代表佢假突破呢，咁成件事就調翻轉睇啊。一個係禮拜二嘅1個鐘嘅 FVG 啦，咁都係到10點11點呢，你 macro time 呢先知道有冇用嘅。亦都同時將呢3分鐘嘅呢一啲未 balance 嘅 FVG 呢 balance 咗啦。睇翻1分鐘，好啦，佢就快呢正式破咗去。但係記得，如果收足呢，唔收穿個頂呢，都唔計嘅，因為計1、2、3至足啊嘛，係嘛？呢一個呢就係個頂。如果佢係呢調翻轉呢，成件事調翻轉睇呢，呢一個係個 breaker block， 呢一個將呢個 FVG 收復。1、2、3，係啦，咁所以呢，你就有兩段睇，第一段呢一個呢，佢會回到呢一度啦，止蝕擺樓下，亦都可以呢。如果睇呢一段橫行呢，呢一個就係 breaker block 啦，咁所以呢，你就計1、2、3節，呢3節係啦，未完嘅，仲有10秒，因為今日呢。都係睇佢要破琴日呢一個頂啊！呢一度有個錢喺度 ，buy side liquidity 啊！我預浪張單呢，就喺呢一度啦。如果計 spread 呢，90、95、94，睇樓上嘅錢啦。而止蝕呢都要擺樓下，嗰啲社會屈啦0.7，低啊！3、6、8、6、9，如果止晒蝕呢，咁今日呢就由佢啦，唔好俾自己 overtrade。一個呢有1.59，呢個就得0.7，因為呢佢9點半係好發，咁所以如果到位的話呢，9點29分呢就要扣晒啲 trade 去。
一度呢發生咩事呢？你見到呢，呢一支未破，呢一個破咗縮長嘅1、2、3支軸呢嘅0.5呢，佢 suppose 到呢一度就會向下，但係洗埋樓上呢，即係話呢都未見佢係向下 bearish 嘅。咁就等佢啦，未推得盤啦。呢度有個 fair value gap，不過呢度洗咗啦。如果係講今日15、16呢一度係今日嘅第一段 fair value gap，close 呢一支 close 82.9，呢支 open 82.5，即係話喺呢一度暫時都向上嘅。入俾個綠色佢，洗都洗啦。呢一度呢，有個 fair value gap 仔啦，高過一半呢，佢下一支呢就向上，就 bearish， 就 bullish 噶啦。洗埋樓上少少啦，唔知佢會向下啦。呢個係15秒嘅 time frame。今日呢，樓上紅證呢，就係最多係255到256，有900幾張都未到1000。咁其他呢，都係700樓下呢，就唔睇住。佢而家一路向上洗啦，仲有3分鐘開始就到呢個頂啦。如果佢到呢個頂呢，咁可以講呢，就係你已經到咗今日嘅目標。而家都行咗30點啦，40點啦，破咗呢一個 structure， 呢一支。如果佢要回呢，就計前一支加後一支嘅一半到咗啦。個理應呢，就會翻返去呢一個位，1呢一個位，調翻轉個0同1，佢應該會翻0呢個位啦。仲有2分鐘開始啊，9點半。呢一度呢，仲有30點，做咗個平頂。樓上仲有頂咯，仲有1分鐘開始啦。睇咗勢呢，佢會一夜上到嚟呢一度。咁我就撳走咗呢一個啦。而佢會好發啦。如果佢可以再低啲呢，我會留得住。呢個頂好平啊，
好 suspicious。打埋呢個頂啦，好到第一段走咗，跟住呢，我就可以推 risk free 啦，因為啱啱喺度撈多住嘛。如果佢到樓下的話呢，呢度有個 fair value gap。如果佢破咗呢個 fair value gap 呢，你就唔好睇上啦。我好快啦，打走埋，今日就完啦。好，be safe。